而家嘅小朋友好多熒幕時間，睇短視頻啊、電視啊，有幾時可以拖幾時啦。我竟然係開啲馬腦狀況嘅一個 cam， 專注力會失調咯。如果你話自然教育咧，我覺得最大嘅 contrast 咧，一個對比嘅活動咧，就係太多嘅熒幕時間啦。有啲國家係小朋友，譬如16歲以下，譬如好似澳洲咁樣，係連社交平台都唔玩得噶嘛。咁有啲咧係唔鼓勵小朋友係有咁多嘅屏幕時間。我自己都係嘅，即係我起碼覺得有幾時可以拖幾時啦。咁唔代表我唔俾古碌去睇手機，有時 FaceTime 啊，咁我都會俾佢睇，即係同家人去溝通。因為可能而家嘅小朋友好多熒幕時間，咁佢哋又會睇短視頻啊、電視啊咁樣，即係好多我哋成人社會裏面好五光十色嘅一啲嘅娛樂咧，佢哋成日都喺一啲咁高壓或者係一啲密集嘅一啲環境同埋啲聲音下面，所以變到可能佢哋冇咁 calm 啦。圓咕碌去做小兒推拿，咁佢會好唔願意啦，唔中意俾人撳住嘅時候咧，我都會開，我唔係開嗰啲咩卡通片俾佢睇，我竟然係開啲馬腦狀況嘅一個 cam， 即係有啲片咧喺網上面啊，咪會係定咗一個鏡頭，然後就係影住條街發生嘅所有嘢，譬如係啲車不斷咁行過啊咁樣樣。即係我發覺咧，圓咕碌係好專注嘅喎，佢可以好專注咁樣睇，有啲咩車嚟緊，有啲咩車走咗，啱啱嚟咗一架 motorbike， 有人踩單車，哇！有架大嘅貨車，點解會停咗喺呢度嘅？咁樣有巴士咁樣，有 ambulance 咁樣，佢就好似覺得呢一個係佢嘅一啲發現咁，覺得如果你個鏡頭係冇乜點樣剪接，冇乜點樣轉，又唔係咁快嘅時候，其實某程度上佢都係記錄緊我哋真實生活。咁我又唔覺得呢樣嘢會太過影響佢嘅專注力，會失調咯。如果真係俾小朋友去睇呢啲熒幕嘅時候，我反而都幾中意去用，譬如我教緊佢呢一隻係獅子，咁我好難帶佢去睇獅子噶嘛，咁所以我就會開一條片係見到獅子係點樣喐㗎。咁佢見到一隻係活動緊嘅獅子嘅時候，總比我哋睇一啲卡片嚟得更加具體同埋有嗰個模樣。咁我而家就幾中意去咁樣同圓咕碌去學習咯。有家長喺隔離不斷去解話，係用為一種輔助嘅工具，俾佢去了解日常生活咧。呢個科技都為人類帶嚟咗好多嘅便利，所以我覺得喺兒童嘅教育上面，其實佢都有一個可以好好用嘅一個途徑咯。係啊，大個少少嘅時候，可能圓咕碌可以用熒幕一啲好嘅 program 去學習。我嘅呢個分享雖然唔係好有結構，唔會為大家帶嚟一啲唔同嘅一啲嘅思考咯。係啦，純粹個人嘅感受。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